我北上過嚟專程為咗坐搖搖車喎，你居然話冇？你咁大個人，唔好咁幼稚啦！唔係呢啲搖搖車，係嗰啲搖搖車啊！爸爸的爸爸叫什麼？爸爸的爸爸叫爺爺。我想問下你做呢個四輪震車，你想解決咩問題呢？我個車嘅底膽好多有異響，我想睇下邊度出咗問題啊！四輪共振設備呢，其實係一個工具嚟嘅，係一個手段。有啲車房呢，響鬧市之中，一出街呢，好多車佢唔方便去路市，所以呢就引入咗呢種四輪共振設備。其實呢，我哋聯順車行呢更加傾向於真車路試，我哋門口有充足嘅地方俾我哋去真實咁樣更加直觀同埋更加清楚你架車嘅情況。例如我哋所講嘅方向機異響啦、下擺臂異響啦，或者剎車啲問題嘅異響啦，我都可以檢查出嚟。我哋聯順車行自從港車北上以嚟呢，我哋都整咗好多異響嘅案例，例如 Benz 啦、寶馬啦，或者豐田啲阿爾法、Works 啊，或者暴威啊都有做嘅，大家可以入我哋嘅視頻嗰度去揾。我哋亦都好多案例。假如你架車有異響，你可以喺評論區度評論，將你嘅情況講出嚟，我俾一個方案俾你，睇可唔可以幫到你。